住得近，又可以滿足到港澳通勤。嗱，冇錯啦，就係我身後嘅呢個珠海後花園嘅樓盤啦。樓下就係直達港珠澳嘅穿梭巴士，最緊要嘅係而家10個就可以上車啦，仲送埋你私家車位、兩地牌，仲有全屋家電啊！今日我哋帶大家睇嘅呢一套咧係142方嘅匯影。咁首先入到嚟隔離呢度咧係有個細房間，成個房間係送俾大家嘅。咁再行入嚟就係我哋餐客一體嘅位置啦。呢套匯影咧係做咗一個雙陽台嘅設計啦，好好嘅南北對流。咁望落去咧係我哋小區園林景色啊，景色都唔錯。而且更重要嘅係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，成個陽台咁闊嘅位，全部係送俾大家㗎喎。咁而家我哋呢度一共係有80到142個方嘅戶型俾到大家選擇嘅。呢套房咧係做咗一個4+1房嘅3衛2個套間嘅設計啦。嗱，主人房啲陽光咁樣灑落嚟，非常之溫馨嘅一個感覺啊！而且最重要嘅係，而家開發商雙11互動，同大家送私家車位、兩地牌，仲有全屋嘅家私家電啊！咁興趣嘅朋友，咁好嘅機會擺喺面前，千祈唔好走寶咯！嗱，私信我哋攞資料啦〜